講起女朋友，咁你哋結婚啦，跟住係咪呢個好大考慮？究竟喺香港住好啊，定係究竟馬來西亞做咧？我太太初過去香港嘅時候，佢都覺得哇，既然搞咗個會員啦，咁有咩福利咧？都要有啲福利俾朋友噶嘛，冇理由白白咁大家每個月付費。不如我咪同 DJ 講，不如我哋鼓勵下會員啦，咁就不如凡係今個月內 join 會員嘅，我哋都請。今日終於都第一次嚟到邱太廚房。邱太食堂，邱太食堂。對唔住啊！喂，啲人成日都係咁講啊！我見到嗰個字咧，未必係講嗰個字出嚟嘅。係㗎，都係㗎。懶諗嘢啊！我自己好直接㗎嘛，有陣時 short cut 咗咁啊。咁咧，今日咧又好多謝阿邱生，係咪啊？其實唔係嘅，唔係邱生啊？其實牌子嚟嘅，邱生係另一個老闆，係咪啊？咁就另一個老闆。因為當初點解有邱太食堂咧？我哋其中一個老闆係姓邱嘅，咁佢太太好中意食米線嘅，所以我哋咁就攞你個名啦，邱太食堂。哦，我成日以為你係邱生。但係你亦都講慣咗，個個見到我都叫我邱生。真係㗎？係啦，咁我是但認咗佢。即係你紅咗啦。我認佢㗎啦，都認。嗱，真係紅㗎啦！嗱，開始咧，我見好多你煮餸咧，都有啲 fans，喂，我呢個禮拜六一定要煮啊咁樣啊。都有好多，有啲朋友都話俾我聽煮咗喎，佢自己幾開心嘅，睇見人哋煮咗出嚟，都自己都開心，覺得有人去嘗試我教嘅嘢係好開心嘅，知唔知呢樣嘢？今日你介紹我飲呢杯係咩？綠茶鮮奶。綠茶鮮奶就喺呢度啊。係啦，象真度好高嘅。我話唔係象真度高啊，係名貴咗啦。嗰個杯咧就似茶室香港茶餐廳嗰啲大茶杯。呢個杯係餐廳嘅杯，所以係名貴版。的而且確都做得唔錯嘅呢個，我哋嚇。試下先，攪勻佢啦，應該綠茶鮮奶。攪唔攪都得。係啊，啱晒我呢個瘦身計劃啦。佢就咁綠茶粉同鮮奶啫，所以但係奶本身有甜味。係啦，全脂奶啊嘛。OK 啦，少少啦，但係我減咗3 kg 啦已經。2個禮拜算 OK 咯，係啊，同埋食得好開心咯！我琴晚又打邊爐。你食生酮係啦，生酮 OK。生酮加斷食，8加16啊嗰啲㗎嘛。應該8個鐘頭食嘢。係啊，應該2個月就穩定，跟住就可以恢復正常。係啦，我都係但我預3個月啦，3個月之後見醫生。哦，咁你順手啫。係啊。醫生話再咁落去咧，你要食藥啊，唔得掂啊，咁所以咧我就要努力啊！證明馬來西亞食嘢難忍口，真係好食好住，真係冇辦法。同埋我哋新嚟嗰陣時，樣樣都想試，好奇咁啊，樣樣都想試下，樣樣都好味喎，樣樣都呢樣又得喎，嗰樣又得喎，到而家都未試勻晒喎。其實係㗎，真係嗱，我邱太都係第一次嚟，咁耐識咗咁多煮，真係唔好意思。有乜所謂？咁喂，邱太食咩為主啊？其實邱太我哋主要都係食所謂呢度叫芝士焗飯啦，咁即係香港我哋焗豬扒飯啊，焗葡國雞飯啊嗰類咯。咁跟住第二樣就米線，咁我哋自家湯底嘅米線啦，酸辣麻辣3種味為主，咁就係啦，今年出埋呢個泡菜湯啦。上次好似食過試過喺有嘅，米飯人家嗰邊都有，米飯人家都有，米飯人家都有嘅。咁都係呢2樣為主啦。咁你我去過你嘅米飯人家啦，邱太啦，邱太係2間。邱太2間。你可唔可以俾我哋知道咩區啊？邱太而家我哋呢間咧，即係坐緊呢度咧，就係松埃朗。咁就都叫做近排裝修下、執下啦。咁有啲新嘢出咗嘅，都有買奶茶啊，有意大利咖啡啊，有呢啲比較精緻嘅飲品啊。咁跟住文良港嗰邊都有。咁文良港嗰邊就未改 menu， 改咗 menu 都會有呢啲㗎。咁食嘅都會慢慢都會再加翻多啲嘢食。我哋 YouTube 頻道咧最近咧就搞咗個會員啦，入過會未先？我梗係要啦，7個半啊，馬幣7個半啊，1個月啊，但係可以隨時取消嘅。
嗱，咁今日呢條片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嘢同大家宣佈嘅。嗱，第一咧，我哋 DJ 日記嘅頻道咧就開通咗呢個 YouTube 會員制啦。咁我相信好多朋友都知道咩叫 YouTube 會員嘅，就係、支持你嗰個頻道去製作啦。咁就YouTube 嗰度會收少少費用啦。咁我哋係7.5馬幣起嘅啫，一個月。咁啊，中間可以隨時取消嘅。咁我成日諗，既然搞咗個會員啦，咁有咩福利咧？都要有啲福利俾朋友噶嘛，冇理由白白咁大家每個月付費。當然有啲朋友都好支持我哋嘅，覺得好支持你製作啦，咁俾娛樂我哋。咁跟住阿 Teddy 咧，佢一睇到，咦？點解你咩會員？佢就即刻揾我啦。我哋就跟住下一步諗下交俾你啦。不如我咪同 DJ 講，不如我哋鼓勵下會員啦，咁就不如凡係今個月內 join 會員嘅，我哋都請食嘢。咁你嚟我任何一間3間，你 show 我係 DJ 會員，我就請你食嘢。栽咗嗰啲都有，係總之係裝咗，總之今個月內就有㗎啦，係啦。咁啊，去到4月尾咯喎。去到4月尾啦，真係超級感恩，多謝。唔使感恩嘅，大家開心嘅。即係我都覺得既然做咗呢樣嘢，咁又有好多觀眾支持，咁又有好多餐廳做生意嘅朋友支持，咁大家一齊開心咯。係咯，大家開心嘅啫。但係如果而家因為而家疫情咋，如果唔係我諗住成個場開 party 嘅做啲會員係。都好嘅，有機會大家嚟個聚會都幾開心嘅。過咗疫情先，係啊，過咗疫情先，而家搞唔係幾好，始終疫情期間。同埋不如加埋個 subscribe 啊！即係唔係會員都有？係啦，唔係會員都有啊！我 subscribe 你個 channel，咁我哋就請飲嘢添啦。係，哇！真係多，咁啊唔得啦，要 subscribe 埋你個 channel。都好啊，你都有個 channel 啊嘛，都好啊。雖然嗰個係嚟玩下都好啊。係啊，都好啊。咁正啦喎嗱，無論會員又有，唔係會員都有。咁你嚟到之後覺得哇，都 Teddy 哥都幾支持我哋嘅，咁啊可以入埋會又得啊，都無任歡迎嘅。多謝支持，所以大家開心。very good。睇得開心，食得開心。哇！我哋呢個咩嚟㗎？整咗個炸魚片頭，小食嚟嘅啫。要試下。呢啲香港 style 嘅，OK 啊。正。呢個魚蛋係靚。呢個喺香港仔嗰個捐山窿啊，有冇去過？哇！又係排晒長龍，一出就買晒㗎。其實我都係因為懷念嗰日，所以就係咁揾呢度揾一個靚啲嘅魚蛋去做。咁呢個魚蛋係靚。喂，同埋講開又講咧，點解我要減肥咧？我即係嚟到發覺馬來西亞食品咧，好多嘢偏甜嘅，但本地人未必覺嘅。習慣啊嘛，佢哋習慣咗。但係你個餐廳會唔會覺得，因為你係香港人啦，你都會唔會就晒馬來西亞嘅口味啊？定係都會有少少嘅香港口味落咗去咧？香港口味行咗先，但係都要調教翻本地嘅。譬如好似我食呢個魚片頭，佢其實個裏邊溝出嚟個魚肉味，佢哋都係比較甜嘅。我都食得有甜味，因為可能我太耐冇食。佢食都係比較甜嘅，但係如果你講真去到香港食個魚片頭係冇咁甜嘅。咁呢度係比較偏甜嗰啲嘢，亦都要就翻本地口味啦。事實上，因為始終我係做呢度生意，我冇理由煮呢度唔接受嘅口味出嚟㗎嘛。係，即係要調節一下。咁但係又有香港嘅小食的，我見你有香港奶茶啦。咁就再有本地嘅口味撈埋落去，咁啊所以形成都滿座咯喎。都 OK 啦。都最後一張台啦。其實托賴啦，生意就托賴啦。其實最近咧，我哋冚聲啦 ，MMEH 講緊準備啦，唔係100%啦，都要睇政府。都有好多朋友開始問我嚟呢度買樓啊、住啊、讀書啊、做生意啊。其實咁你都係有經驗啦，呢度做生意咗幾耐？我2014年正式stay 喺呢邊。長期做啦，開始之前都 on and off 都有嚟呢邊做生意工作都有嘅。咁咪下次有機會，好嘛？同我哋分享下你做生意嘅心得。其實都係嘅，見到好多朋友都預備過嚟呢邊 MM2H 又好，投資移民啊、投資啊都好，其實都可以有啲嘢分享下，話俾人聽呢邊究竟做生意應該點做啊？有啲咩要留意啊？我都真係覺得值得分享下嘅。好
好過你嚟到盲中中亂咁做，唔好嘥咗自己啲時間啊、資金啊，係咯，可以分享下你。好啊，多謝你，多謝你。我有一樣嘢想問你，其實可能啲觀眾想問你，你點樣過嚟馬來西亞？咩身份？我係嫁過嚟嘅。太太馬來西亞人，因為以前喺度做嘢認識到，咁跟住就係啦結咗婚。咁結咗婚初頭，我太太都係過咗香港嘅。咁跟住後尾喺香港公司有發展，一路做咁，不如呢邊個環境唔錯，機會都唔錯，咁就不如翻嚟呢邊試下啦。咁就而家變咗長期喺度發展咯。即係你嗱，再講深入啲，你認識嘅時間係你太太喺馬來西亞嘅，係啦，你喺香港嘅，係啦。咁點認識啊？唔係，我跟住我有過嚟做嘢嘅，on and off，我呢邊都有啲有啲工作會飛過嚟嘅。但唔係長期㗎嘛。唔係長期嘅，即係過嚟幾日過嚟禮拜咁嗰啲。咁就識到呢度嘅太太。係啦。點識啊？朋友介紹嘅都係，即係我香港嗰邊有啲朋友，即係我哋接啲 project 做嘅時候，咁嗰邊對方都係馬來西亞人嚟㗎嘛，咁佢叫我嚟得個，不如你幫我，可能有啲嘢由香港攞翻過嚟馬來西亞帶一帶俾我個朋友啦，咁樣輾轉地咁樣識咗。即係異地情緣咯。係啦，咁就都花費好高嘅。飛嚟飛去啊！成日係咪啊？初頭拍拖都好貴啊，係咪啊？你每個月點都飛一次啦。咁不過又唔係好遠，3個零鐘。方便嘅。咁其實做生意個邏輯一樣，你可以有事起上嚟，你半日可以去到嗰個地方嘅，你都可以 keep 到呢個感情，同你換生意一樣。有咩事半日可以去到睇到發生咩事嘅，都係可以做到嘅。嗱，我仲有一個問題啊！嗱，講起女朋友，咁你哋結婚啦，跟住係咪呢啲要好大考慮？究竟喺香港住好啊，定係究竟馬來西亞做咧？嗱，如果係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未離開過香港生活嘅人，肯定係會捉佢一半過嚟嘅，係咪啊？即係喺香港生活開，覺得我哋香港好好啦，樣嘢都好發展得好穩定啊，經濟又好好啊，生活又好方便啊，肯定係捉你另一半過嚟嘅。嗱，你嘅故事又好似有排講喎。其實係都有排講，不過俾個 short cut 先啦，俾個短啲嘅答案。下一集可以有集啊。咁但係個短啲答案，亦都現實啲嘅答案。香港人要適應其他地方，其實係容易過馬來西亞人適應其他地方，因為香港節奏快，佢容易習慣其他嘢。咁調翻轉頭，馬來西亞人佢節奏慢，佢要去香港生活，其實佢哋會好難適應，好辛苦。係啊，永遠你由慢教佢快係辛苦嘅，但係由快搬去慢係容易嘅。所以我太太初過去香港嘅時候，佢都覺得哇好辛苦，好大壓力啊！哇，我出街買個餸啫，點解好似俾人哋推住我咁樣嘅咁樣，係好辛苦嘅，真係好辛苦。但係調翻轉頭，我過到嚟，我就教翻慢自己，慢兩拍，你已經係接受到、適應到啦。咁當然有陣時我哋仍然會覺得好心急嘅，點解咁慢㗎咁樣？咁但係容易控制啲㗎嘛，呢樣嘢都係你一個由比較壓力大嘅地方，去到一個冇咁大壓力嘅地方，咁梗係好啲啦。所以你話去即係唔係工作考慮嘅話，stay 喺馬來西亞係容易啲嘅。咁當然你香港有工作有生意，咁梗係可能佢就你多啲，咁咪過香港。同埋即係我頭先點解問呢個問題咧？通常你會覺得唔捨得啊？係。即係比例上你香港嗰個做生意又好，或者你打工又好，嗰個收入會高㗎嘛？睇落去。係。但係實際生活梗係壓力大啦。係啊，其實一樣嘅個比例，等於香港人移民去澳洲、移民加拿大，其實一樣㗎。你去到，你就算揾到工作，你嘅收入都未必有香港咁高。係。但係你賺到嘅就真係生活、陽光、空氣、地方、健康、家人相處嘅時間，你賺翻呢啲啊嘛。其實唔同嘅，成個生活模式係唔同。香港係一個幾獨特嘅生活模式嚟嘅。逼住你，係啊，逼住你，壓晒你啲汁出嚟咁樣嘅你。每日就係搏命工作，搏命玩，搏命消費，搏命娛樂，搏命旅行。好啦，咁
其實都好開心嘅。呢一段時間有阿 Teddy 啊，之前有 Frankie 啊，到好多唔同嘅有嚟咗好耐有經驗嘅成功人士啦，幫我哋分享下。因為我哋都睇得到香港過去呢一年多嗰個好多人都想揾第二個地方去生活生存啦。咁我都希望藉呢個時間，我自己分享就好少啫，年零，咁啊多啲唔同嘅朋友一齊分享。咁啊下一集、下兩集、下三集，除咗煮嘢食之外，係咯，我哋又傾下其他多啲，係啊，即係呢度點樣做生意，點樣生活啊，分享多啲經驗。其實我諗大家都會有用咯，呢啲真係實用資訊。咁啊多謝 Teddy 啊！又分享咁多嘢俾我哋，又請我哋食嘅會員食嘢 ，OK 啦。唔係會員都有喎，記住記得嚟要揾 Teddy。咁咧喺下邊資訊區嗰度，咁就有晒 Teddy 3間餐廳嘅地址啊、電話啊、聯絡咁樣噶啦。咁到時咧就可以直接嚟4月份之前啊，嗱5月咧都仲有嘅應該。我哋又諗第二樣嘢，好嘛？好多謝晒。好多謝，拜拜。